你見到佢呢個煲咧，真係咧冇油㗎，你睇下好清嘅，好靚嘅，即係唔會咧好似咧我哋平時食嗰啲牛腩煲咧，一滗起個湯咧覺得好肥膩咁樣。呢個真係咧好清㗎。跟住咧就而家咧就係壓軸好戲啊！咁咧先咧倒啲酒咧，哇！你睇下哇，好搶火啊呢個！咁呢隻蠔咧，頭先見師傅咧，真係好用心炮製啊，所以咧趁佢而家熱辣辣咧，要試試先。嗱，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啊皇崗村附近一間叫咧象煲煲食牛腩煲咧同埋烤串嘅餐廳。咁咧呢一度咧就好出名咧，佢啲牛雜牛腩煲啦，同埋咧呢一個掛爐嘅燒烤啊，喺網上邊咧我哋都見到咧好多好評啊，好多點讚啦。咁所以我哋今日特登過嚟試下。喺門口咧就會見到佢哋有一個好大嘅餐牌啊，見到咧都好多馳名嘅小菜啦，牛腩煲啦、牛雜煲啦，一啲係吊爐烤串嘅。門口咧都擺咗好多唔同我嚟燜牛唔同部位嘅鍋啊，咁樣咧嗱有牛肚啦、牛腩，咁仲有牛骨，咁咧呢一邊咧就有啲牛筋啊，同埋咧牛嘅唔同嘅部位啊，咁咧都係分開咧烹調嘅，咁咧每一個烹調嘅鍋咧都係設定咗一個時間唔同嘅，即係譬如好似牛肚呢個咧就係3個鐘啦。咁咧去到隔離牛骨呢個咧就會燉6個鐘頭嘅，都分得好仔細啊！呢度咯好多吊爐烤串已經準備好咧，整咗一串串嘅。咁咧陣間我哋咧就會揀翻幾串試下。嗱，咁佢哋呢一度咧營業時間咧就係中午11點至到咧凌晨嘅2點鐘。下邊咧仲有一個電話可以預約嘅。餐廳裏邊寫住咧配菜咧就無限續嘅，即係咧可以任攞配菜嘅喎。咁咧酒水咧都係超市價錢啊！酒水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牌子可以揀啊！我咧真係覺得呢度啲啤酒嘅種類都特別多啊！咁有10幾款嘅配菜啦，加埋砂鍋粥啊，全部咧都可以免費咧暢食嘅。咁咧見到好多配菜咧都係好新鮮㗎，西洋菜啦、益母草、羽衣甘藍啊，下邊呢個係木耳菜、紫貝菜同埋田七條啊，前台啊都寫住啊好牛雜咧先至咁清燉㗎，同埋咧都寫明啊牛雜唔新鮮咧，老闆咧係會免單添㗎。土煲慢燉3小時啊，咁咧唔使醃料咧都夠入味嘅。不過佢哋呢度咧寫住3無牛雜標準啊，咁咧就係有無呢一個騷味啦，同埋無科技、冇隔夜啊，絕對係新鮮可靠。調味醬可以自己自由配搭。咁咧見到咧師傅咧即場喺度咧炮製緊嗰啲吊爐串啊，咁咧全部用料咧都係好新鮮嘅。燜足3小時，大件嘅牛肚咧新鮮出爐啊！同樣燜足3小時嘅牛腩啊，肉香撲鼻。咁見到呢度咧都有幾煲咧唔同調味嘅牛腩煲、牛雜煲啊，有清湯啦，有沙爹味啦咁樣。對。老闆呢個炭咧係咪好有特色㗎？這個是菊花炭，菊花炭，這個截面像菊花一樣。哦，菊花紋嘅。對，它的炭溫非常高，有木香味。吊爐燒烤咧個爐咧就真係好緊要啊！你睇下下邊咧都擺晒好多菊花炭嘅，跟住咧嗰啲食材咧師傅都係逐樣咁樣擺落去㗎。咁咧大概烤5至6分鐘到咧，咁就可以咧就上碟㗎啦。咁呢啲咧就係啱啱烤起嘅串燒啊，咁有蝦啦，有安格斯牛肉啦，仲有雞腳啊、帶子啦，咁全部咧都好靚啊！咁咧呢個咧菊花炭烤蠔啊，咁咧烤蠔除咗特別肥美之外咧，師傅咧就話佢用慢火咧去炮製嘅，所以咧都特別香、特別好味啊！咁烤得差唔多咧，上邊咧再加翻一啲蒜蓉啊，咁陣間食落去咧都應該特別惹味。嗱，咁咧我哋就打咗呢張單嘅菜啊，咁咧好快就會上菜噶啦，好心急。牛腩包，呢個是清湯嘅。哇！你睇下呢個牛腩煲咧，大煲啊，真係好大煲啊！咁佢呢一個牛腩煲咧，就會咧包埋呢一啲小食配菜嘅，咁咧都好豐富。哇！咁咧呢個咧烤生蠔咧，即係頭先睇住佢烤咧，慢慢烤熟，大火烤熟，咁咧而家上碟咧真係好靚啊！哇！呢個吊籠烤串咧就上台啦。頭先咧真係見師傅咧慢慢俾足心機烤嘅。哇！你睇下幾豐富，幾多配菜。跟住咧就而家咧
就係壓軸好戲啊！咁咧先咧倒啲酒咧，哇！你睇下，哇，好搶貨啊呢個！哇！咁咧啱啱咧佢咧就好似咧做魔術表演咁啊！咁咧令到咧成個烤串咧色香味俱全啊！你可以睇下咧呢一個咧吊籠烤串嘅材料真係好豐富啊！有蝦啦，有帶子啦，咁咧呢啲細細串嘅有鮑魚仔啦，同埋安格斯牛肉，連呢一個咧鳳爪都有噶，所以咧呢一度咧真係海陸空都齊晒啊！試下呢一個啦，安格斯呢一個牛肉串先啊！你睇下佢燒起上嚟咧，其實都好靚啊！見到咧好均勻嘅，因為用個吊籠燒咧，所以咧佢嘅熱力咧滲透得都好好嘅。試下個味道先，咁咧佢做咗好多調味咧，見佢頭先呢一個咧燒完之後咧，再俾啲調味咧，再燒一陣咧，咁咧佢咧嘅調味料都特別入味嘅，同埋咧佢又唔會話咧好重嗰啲香料味啊，咁咧原生嘅牛肉嘅香味咧都好出啊！呢個好好食啊，同埋咧又唔會好韌咧。嗱，你睇下呢隻蝦咧，真係好大隻㗎，見到咧同攝影師隻手比較就知道啦，佢有幾大隻，同埋咧燒得都好金黃，好靚啊！咁咧我真係要搣咗個蝦頭試下先啊！哇，個蝦好爽口啊，同埋咧好入味啊！佢咁樣烤法咧，其實咧成隻蝦咧，我覺得好均勻嘅味道，同埋咧最主要咧佢咬落真係好爽脆，好爽脆啊！帶子咧都真係好新鮮啊！即係咧佢啲食材咧全部咧真係可以話咧係物有所值啊！因為咧全部咧蝦啦，呢一個帶子咧都好好味啊！呢個雞翼咧都烤得好靚啊，同埋咧都唔會話有特別咧偏埋一邊窿位嘅，粟米都燒得特別金黃，特別香啊！咁呢隻蠔咧，頭先見師傅咧，真係好用心炮製啊，所以咧趁佢而家熱辣辣咧，要試試先。上邊咧調味嗰啲蒜蓉真係好香啊，同埋咧你見佢咧嗰個蠔咧裏邊啲汁咧都好多啊，咁同埋咧都好肥美啊，肉質真係好鮮好香，呢個真係好好味。咁咧佢呢個煲咧就有清湯同埋沙茶可以選擇嘅，咁我咧今日就揀咗個清湯啊，即係要試真下佢嘅原味咧，啲牛肉嘅味道有幾鮮啊！哇，你睇下啲牛腩全部滾起咧識喐㗎，一睇落咧就知道好腍好新鮮啊！睇下已經滾起啦，好靚啊，同埋咧片片咧望落去咧都好新鮮啊！即刻試下先啊！好腍啊，真係煲得，同埋咧你食落去咧有一陣好香嘅牛肉味嘅。同我哋平時食嗰啲牛雜牛腩煲咧，真係好唔同啊！嗰啲牛腩咧真係煲得好腍啊！你睇下一絲絲咧都可以見到啊，咬落去都唔韌嘅。佢真係咧完全咧係冇嗰啲牛嘅騷味啊！如果咧大家咧對牛騷味咧真係好介意嘅話咧，真係好建議過嚟呢度試下佢哋嘅牛腩煲啊！又香又冇騷味。你見到佢呢個煲咧真係咧冇油㗎，你睇下好清嘅，好靚嘅，即係唔會咧好似咧我哋平時食嗰啲牛腩煲咧。一筆起個湯咧，覺得好肥膩咁樣，呢個真係咧好清㗎。咁同埋咧，你見佢咧仲有好多牛雜嘅配料咧，成煲咁大煲咧，全部都係牛腩同埋牛雜嘅。其他嘅配菜咧都唔係話好多㗎，所以咧呢個煲咧真係好抵食。佢個湯底咧個味道咧又唔會話好濃，同埋咧有一陣好鹹嗰啲感覺啊，好清香。咁佢個湯底應該都係即係自家秘製嘅咁樣㗎。咁你食落去咧唔會話覺得好似好鹹，好似即刻想飲嘢咁嘅，可以成嚿擺落口咧都唔會覺得流啊！佢呢度嘅湯底咧真係好鮮嘅，因為咧佢哋咧都標明咧係三無嘅，咁咧冇騷味、冇科學技術同埋冇隔夜嘅，所以咧材料真係保證係新鮮嘅。佢湯底咧全部咧都係唔會加味精嘅，全部咧真係天然嘅，所以咧我要試翻啖佢個湯先。佢真係好有鮮味啊，同埋咧唔會感覺到咧完全係有好多嘅調味咯。咁呢煲咁大煲嘅牛腩牛雜煲咧，都係128蚊咋。我咧真係覺得好抵啊，因為用料咧真係好充足。咁呢一杯咧就係呢度好出名嘅青檸嘅檸檬茶。咁咧食咗咁多烤串啦，同埋牛腩煲咧，咁飲翻呢一杯檸檬茶咧，都特別燒滯正啊！今日呢一餐咧，我覺得真係好有驚喜啊！咁咧佢嗰個吊籠燒烤咧，全部咧嘅食材咧都好新鮮啊！真係海陸空都有晒。
咁咧佢呢個牛雜牛腩煲咧，同埋佢嘅食材咧，我真係相信佢全部咧都係唔會隔夜嘅，因為咧食落去咧嗰種鮮味啦，同埋咧嗰種嫩滑咧，即係平時我食過咁多次牛腩煲咧，真係都未試過呢一種感覺。同埋嗰個湯咧，真係可以咧食牛腩嘅同時咧，真係可以飲翻2啖湯啊！嗰啖湯咧真係好甜好香嘅，一啲味精都冇啊！咁咧再加上咧佢呢度嘅配菜咧，全部咧呢一啲菜咧都係任攞嘅喎。咁好似呢一隻叫紫配菜，我都未聽過呢隻紫配菜係咩嚟嘅。咁咧好多呢啲咧好特別嘅菜咧喺呢度先有嘅。咁其他嗰啲咧都係羽衣甘藍啦，或者一啲其他嗰啲咩白菜啊，咁嗰啲就多。呢一類咧咁靚嘅菜咧，真係好少見啊！呢度咧啲菜都好特別嘅。再加上咧佢有咁多呢啲小食咧，俾我哋去伴住去食個牛腩煲咧，咁咧就可以咧平衡翻咧嗰個濃味啊！咁我覺得咧呢一餐咧真係好正。有時間大家都可以過嚟咧試下。佢哋嘅位置咧就喺福田區皇崗上圍3村28號1層，7號線皇崗村站 C2 出口，上到嚟地鐵口，沿住福民路行前一個街口。望過對面見到萬澤大藥房，轉左一直向前行。一直行，沿路見到麥當勞，再行前少少呢就到㗎喇。皇崗村站 C2 出口步行過嚟呢，大概都係7分鐘左右。鍾意我呢條片介紹嘅朋友可以俾個 like， 支持訂閱我嘅頻道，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留言講下你嘅感受，撳埋個小鐘仔，下次有新片可以馬上通知大家。我哋下條片見。